你話想睇我嬲嗰陣個樣啊？好啊，就係咁樣嘅。啊，就係咁噶啦。你嬲嗰陣又係點樣噶？哇！好彩你唔係嬲我啫。好啦，當我驚嗰陣咧就會係咁樣嘅。就係咁。好啦，當你驚嗰陣又係點樣噶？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你望落個樣的確係好驚喎。好啦，咁唔開心個樣又點噶？等我示範，我唔開心個樣俾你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噶啦。點解泰利會對住福祥講嘢嘅呢？就係咁啦。而家又輪到你做啦。好啦，當你唔開心嗰陣咧，個樣係點樣噶？等陣先啊，泰利。等我一陣啊嚇。福祥呢係唔會唔開心嘅，因為祥係冇生命嘅，所以佢係唔會有感覺噶。我知道祥係冇感覺嘅，但係菲菲亞佢有喎。邊個菲菲啊？佢咪菲菲亞咯，跳蚤菲菲亞呢度啊，佢係大鳥啊，上面啊。哦，真係唔敢相信啊，係隻好細好細嘅跳蚤啊。係啊。你好嘛，菲菲亞，你好，你可唔可以做個表情俾我睇啊？佢話好喎，大鳥。你想睇咩表情啊？不如就睇下你嗰個開心樣啊。咁啊，唔係咁好喎，大鳥。因為當菲菲亞開心嗰陣係非常之興奮噶。好啊，可唔可以睇下？咁好啦。你話要睇噶咋？係啊。我話菲菲亞，大鳥話想睇你開心嗰陣個樣喎。開心啊！哇！犀利啊！呢一隻跳蚤真係非常之開心喎。係啊，冇事啊嘛，菲菲亞。咁就好啦。